呢度係幫到我哋響我哋嘅業務發展啦，所謂或者將我哋嘅 impact 做得更全面，一個好好嘅一個基地。對我嚟講咧，我Day One 好坦白咁講，即係我哋嘅 Level One 係視呢度係一個辦公室咯。咁但係透過喺呢一度，其實認識咗好多唔同嘅友好夥伴啦。你哋好好嘅啲同事咧，帶 tour 咧，行到我哋度咧都會介紹下我哋，咁等多啲人去認識。原來有一間公司叫知識教育，亦都你哋又介紹過一啲可能投資者俾我哋啦。因為喺我哋嘅成長過程裏面咧，我哋都有段時間係需要資金啊，需要一啲 support， 咁亦都有一啲個人投資者咁去以 impact investment 嘅形式咁啊 join in 咗我哋。咁團隊咧有咩 feedback？係啊，我啲同事就翻嚟吹 saxophone 啊咁樣嗰啲，我諗呢一度就係佢哋即係爭在未喺度瞓覺，因為冇浴室。咁所以佢哋其實都好有歸屬感，我自己覺得。同埋呢一度咧，佢有一個感覺，雖然我哋就唔算話同好多唔同嘅 partners 都好熟，但係即係都會有時候佢哋有時有啲小嘅聚會啊，同其他友好咁啊傾下偈啊，咁同埋始終呢度又有個 pantry 啊，我哋包粽又喺度做，跟住之後總之好多活動我哋都喺度搞過。